想起你想起屋企靜靜地，我又靜靜雞，想同你鬥氣。如果有日翻到屋企你唔喺度，我坐喺度開大到嗨翻都冇人投訴話我嘈，冇人同我嘈，耳根清淨到想做乜都可以照做。但係補身嘅湯我自己唔識煲，夜晚趕 proposal 就咁瞓咗喺度，冇人為我鋪好個床鋪。聽朝早冇咗你把聲又醒。愛每一天就在你身邊，望住對方千變百變，一種會厭，太多感覺會變，朝見晚見，等到你走到遠方說句再見，才漸漸又想起昨天，留心點這關心最暖，無端端又想講句你知每天我都會想再見。有冇緣同你會變仇人？有冇緣同你變最相親？某個時辰同你有緣，我只會發覺你嘅出現實在高過我生命。每一天就在你身邊，就是隔了一寸半寸也不看見，也許感覺會變，相處兩遍，先發覺跟你每天也要再見。咁多年嚟都對住你，你喺度我又勞氣，唔喺度我又想起你想起，屋企靜靜地，我又靜靜雞，想同你鬥氣。奶奶，我冇再叫我做奶奶，我冇呢咁嘅新抱。做咩啊？嚇！而家個咩新抱揭穿咗就嬲到要打人啊！做得出唔霸認啊，八婆！係啊，我係 Fiona，不過我冇殺人放火。如果你再無中生有、無事生非，我告你誹謗。原來真，你真係 Fiona。卡，老公，先生，你係咪就係不留嘅Fiona係邊個啊？佢哋咩關係啊？卡，你聽媽媽解釋啦。不平凡，佢知啲唔知啲嘅咋。我唔係第三者啊 ，Coco 嘅家姐先至係第三者啊。媽媽，你唔好再上狡辯啦，好唔好？你情願聽不平凡片面之詞，都唔想聽下你媽媽講下埋藏在喺心裏邊30年嘅心事。洗耳恭聽。當年我係認識咗楊浩天，即係你個爹哋在先。為咗學業，我去咗外國讀書。喺呢段期間，佢瞞住我同 Coco 嘅家姐高嘉怡結咗婚。我畢業返香港，為咗楊浩天，我仲推咗外國嘅一份工。當我發現佢原來已經結咗婚，我就決定要同佢分手。點知楊浩天為咗挽救我哋之間嘅感情，佢決定要同高嘉怡離婚。但係結果佢遇到交通意外死咗。我亦都喺呢個時候發現咗，我有咗你。至於要證明不平凡清白嘅證據，我無意之中將佢同埋一沓沓情書一齊燒咗。我唔係全心要陷害佢坐監㗎。咁既然係咁，點解你唔講啫？點解唔俾人知你係 Fiona 啊？楊浩天俾人叫做股壇魔童，佢累到好多人損失咗身家同埋性命。我唔想你知道自己有個咁嘅爹哋啊！咁你有冇問過我？究竟我想唔想知？以前細個我想知，你唔講 ，OK。到而家我唔想知啊，偏偏全世界都喺度講。如果我真係有錯，只係對你一個，對其他我都係問心無愧嘅。咁 Coco 咧，凡叔咧，你咁話你冇利用佢哋，冇對佢哋唔住 ？Shut up！我唔想再聽到你把聲。你胡鬧夠未啊？係咪仲嫌未夠丟架啫？你啊，當眾揭奶奶醜聞，你學咩人做新抱啊？你啊，當住咁多人面刮個新抱，你學咩人做奶奶啊？真係多得你哋，今日嘅典禮真係生色不少。卡，你去邊啊？唔好跟住嚟啊！我想一個人靜下。
冇留定啲西蘭扒等阿卡豪翻嚟整佢食啊？哦，有啊，菲菲啊，有冇磨定啲杏仁等阿卡豪翻嚟咧煮杏仁茶俾佢飲啊？都有啊。小姐啊，少奶，少爺正話打電話俾我啊。卡豪揾你都唔揾我？佢有冇講啲咩啊？有冇話幾時翻啊？少爺入咗南丫島別墅，佢話今晚唔翻嚟瞓啊。聽日咧，卡豪聽日先翻？咁幾點船啊？我可以接佢船啦。佢聽日請咗假，叫你唔使等佢翻工。咁使唔使留牛扒同埋留呢個杏仁茶？哦 Audrey，啊，你咪有個侄就嚟要結婚嘅，叫佢小心啲揀老婆啊！娶著個好嘅，個男人咧就會修心養性、開枝散葉；娶著個唔好嘅，真係家無寧日啦！個男人就嚟連屋企都唔翻㗎啦！Audrey，點解呢個世界上硬係有啲人做錯嘢永遠都唔認嘅喎，仲要將個責任推卸喺第二個人身上？唉，蠢都算啦，最怕娶著嗰個咧又蠢又陰險嘅女人，咁啊真係防不勝防。如果你做人奶奶咧，肯定好受歡迎，起碼冇咁多聲氣啊，已經好好多啦。唉，食唔落啊，冇胃口。添飯啦，唔該。我做人光明磊落，食得安，瞓得落啊！How come 我有個咁嘅新抱？唉，真係激心。哇，係咪心火盛咧嚇？明明校低咗個溫度㗎噃，咁熱嘅。唔係啦，我都係打多次俾佢啊。唉，唔好啦，隻馬騮我睇住佢大嘅，佢發啲脾氣上嚟，你點揾都揾唔到佢㗎。你俾啲空間佢啦，嚇？哦。係喎，你嘅桑拿爐有冇事啊？冇事啊，做咩咁問啊？小姐嘅桑拿爐有問題，我約咗師傅聽日嚟睇嘅，所以問埋你咯。哦。係啊，小姐咧？奶奶，奶奶，小姐，奶奶，小姐啊！點算啊？安住，你企後少少先，小心我啲台風啊！真係暈咗！奶奶，小姐，奶奶你冇事啊嘛？你唔好嚇我啊！扶佢出去先，你有氣息，有脈搏，應該未死嘅。奶奶，奶奶，我攞啲藥油嚟啊！好啊好啊，奶奶，奶奶聽唔聽到啊？起身啊！咁落去唔係辦法。逼我出絕招。你做乜打我？你醒啦，奶奶，你醒啦，好啦好啦。我問你做咩打我啊？我唔係打你啊，你暈咗，我救你咋。唔錯，我瞓着咗啫嘛，唔好話你有心想刮我。真係好心着雷劈嘅喎。新抱打奶奶，因住俾雷劈啊！嗱，有啊。嗱，Audrey可以做證啊，我係咪差啲連門都踢爛去救佢啊？係啊，好彩少奶喺度啫，咪不堪設想啊！你唔使因為咁嚟邀功，我唔會原諒你嗰日喺苦路會做嘅嘢。你唔屈我謀殺親奶，我已經偷笑啦，仲奢望你原諒我咩，奶奶？早唞啊！藥油啊！坐低先。好啊。係咧，阿媽做成點啊？如果新手嚟講咧，都算有板有眼，唔錯啊。咁啊最好啦！我準備委派佢做 Alpha 嘅出版人，睇 Sam 個位。阿媽幾叻仔嘅，不過做雜誌咧經驗尚淺，佢會做得辛苦啲。誒，所以咪就要你睇住佢啦。你估我
靠佢咩 ？Alpha 我靠嘅係你㗎嘛？馬生啊，但係我要兼顧大中華。大中華嗰個 project 咪 hold 住先咯。馬生，係咪因為婦女會件事，你先至有咁嘅決定啊 Ophelia， 你唔好咁敏感先得㗎，根本上係兩件事。我之所以咁樣做，只不過呢度希望阿媽能夠站穩嗰個陣腳，而你可以趁呢個時間過一過冷河。婦女會嗰件事，咪等佢慢慢丟淡咗啦，咁樣唔係壞事嚟㗎。咁睇嚟，即係阿媽一日唔上位，你都唔會搞大中華嘅事住啦。所以你咪任重道遠咯，我靠晒你㗎啦。各位，我而家正式宣布，阿媽將會接任我哋 Alpha 呢本雜誌嘅出版人職位。多謝各位，我哋以後合作愉快。好姐，以後多多指教。好啦，我都唔阻大家開會。嗱，咁你誒俾啲心機跟阿好姐學嘢啊嚇，我走先。其實出版人呢個位咧，可以話好易做，亦都係好難做。主要都係要協調各個部門之間嘅默契。阿 Sam 以前做得掂，阿 Mark 你應該都冇問題嘅。況且 Alpha 各個部門一向都咁有默契，所以大家唔使緊張，唔係咩大嘅變動，一切照舊，大家可以照以前咁做嘢得㗎啦。I don't agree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一本生活時尚嘅雜誌咧，應該不斷革新同埋進步啊。咁啊，既然今日大家咁人齊咧，不如嚟個 brainstorm 啦。嗱，我哋一齊檢視下究竟 Alpha 仲有咩可以進步嘅空間啦。CC，你係呢度最有江湖地位嘅，不如你俾啲 idea 先啦。Come on，throw some ideas。哦，sorry， 啱啱有客打我俾我，聽個電話先啊。阿蚊，你有咩 idea？我唔知我咁諗啱唔啱啊。不過我硬係覺得咧，而家我哋本雜誌咧，淨係適合嗰啲成熟啲嘅女士睇。如果啲後生女咧，實會嫌我哋本書唔夠嗰啲古靈精怪嘅內容。That's right。我就係覺得咧，而家嘅 Alpha 咧，其實佢嘅路向係太守舊，根本就唔 trendy。我亦都做過少少嘅調查啦。其實我覺得而家最適合 Alpha 咧，佢有一個 revolution。我打算咧出一本新嘅時尚雜誌，叫做 Alpha Green。呢本 Alpha Green 嘅 target audience 咧，就係 target 一啲未出嚟做事啦，16到23歲嘅學生啦。No， 而家係你 Green， 唔係 Alpha Green。Iris， 解釋俾人哋聽，點解我哋嘅書嘅對象要鎖定係23歲以上嘅成功事業女性？因為呢個階層嘅女性先會追求品味、健康同埋護理，最重要嘅係佢哋先有購買力同埋消費力。所以我哋絕對唔會 target 一啲大 brand， 我哋會 target 一啲咧 young 嘅 out and coming 嘅 brand， 而且我哋嘅價格咧會比 Alpha 平嘅。喂，咁橫掂都係咯，不如整實埋本書啦。我硬係覺得咧，而家本書又重又厚喎，唔方便隨時喺個袋度攞出嚟睇啊嘛。That's right， 所以咧，我哋本書嘅 size 咧都會比 Alpha 細啲嘅。唔可以，如果本書細咗就唔會咁 grand， 影出嚟啲相都唔會靚嘅。Ryan， 你話係咪啊？當然啦，好姐。That's out。而家啲人個個都興 mini 㗎啦，你見到啲小朋友啊、靚妹嗰啲手提電話啊、相機啊、MP3 啊、遊戲機，部部都細細部㗎，冇人要 grand 㗎啦，個個都要型啊。Sorry 喎，人手有限，暫時我哋都冇人力物力俾你玩啲咁嘅嘢。你唔得閒做，我得閒做啊！而家會由我睇住 Alpha Green， 只要你分少少人手俾我就得㗎。咁重要嘅嘢我揸唔到主意，我要同馬生開個會先。我已經同我爹哋傾好晒㗎啦，佢好 support 我呢個 idea。OK， 分拉就分拉，不過 CC、Iris、Carol 同埋 Ryan 一定要跟翻我。我去啦，我哋新嘅雜誌需要新嘅作風，我哋會請啲新人翻嚟擦出一啲新嘅火花。但係我想有文人。唔可以嘅，我而家工作咁忙，我需要2個助理，係咁啊，散會。藥丸啊！你唔好食我，你唔好食我！有冇搞錯？叫你攞小
攞唔穩嘅，唔怪得我哋嘅地盤會俾人瓜分啦，冇用，係一堆垃圾廢物啊！O 姐啊，你自己心情唔好，唔好揾 Coco 出氣啦。 ！Shut up！我都未曾話你啊，點解頭先開會嗰陣啊，你調轉槍頭講埋一大堆廢話？你而家咪同我作對？你都係啊！平時巴巴喳喳叻唔切，真係要你幫句口啊，你就粒聲唔出。依家係咪凍啞咗啊你嚇？我點指意你哋啊？幫我去打仗 ！Oh my god！ 哎呀！夠啦！你話我係垃圾，係廢物。我而家就辭職唔做啊！不過你要記住，以後自己要買咖啡飯盒、打字聽電話。仲有，我以後唔會再做搖尾乞憐嘅狗啊！高家寶，我俾個機會你向我道歉。顧阿碧，我而家真係俾個機會你同我道歉。我記得嘅係你啊，搶咗我家姐個男朋友，係你啊，害死我家姐，係你啊，害死埋我姐夫，仲要扮好人收養我啊！你對得住我嗎？呢件事我已經喺各大傳媒澄清過㗎啦，我唔想再講一次。你覺得我會信咩？不過唔怕老實話俾你聽啊，其實嗰啲相係我特登俾阿蚊睇到。仲有啊，我仲報咗個告，等阿蚊喺婦女會度將你所有嘅衰嘢全部揚晒出去。你特登裝個局嚟試我？如果唔係，咁啊婦女會點會咁精彩啊？原來係你出賣我，仲要揀呢個時候同我辭職。你真係以為你自己永遠唔會失勢係嘛？哥斯拉，我好記得你教過我每一句説話。呢個地球係圓嘅，今日你 top of the world， 但係24小時之後就會 upside down。你平時咁樣對人，一定會有報應，一定會眾叛親離。我一定會放長雙眼，睇你點折墮啊 ！You are fired. Out. Coco 話：你真係要走啊！而家 Alpha 好需要人用㗎，而且你又冇做錯嘢，錯嗰個係奶奶啫嘛。唔使勸我啦，好馬不吃回頭草。況且頭先咁多對眼、咁多隻耳聽住，我翻去咪好咯？我唔制㗎。咁又係，你頭先咧其實真係好型嘅。真係嘅。不過頭先咧真係我有生以嚟第一次代表作嚟㗎。不過頭先冇機會同你講，對唔住啊！我咁樣笑你，我覺得我真係好唔啱，我希望你唔好怪我咯。我明你心情嘅，如果俾着我係你，我可能都會咁做。不過頭先你咁撐我咧，我諗你第日咧冇乜好日子過㗎啦。不如咁啦，跟我一齊走啦。傻啦，佢係我奶奶嚟㗎，我就算放工翻到屋企，咪一樣要對住佢，未得一時，未得一世，所以我更加要撐落去，唔可以對佢示弱。祝你好運，你自己慢慢受啦。乜打風咁嘅？你唔覺得自己好叻，可以喺度翻天覆地、呼風喚雨嘅咩？點會啊！我要人又冇人，要權又冇權。唉，一係咁啊！如果你喺你俾我個 team 人入邊咧，揀一個嚟換阿敏啦。阿敏佢好知我想要啲乜嘢嘅，而且佢諗嗰啲嘢咧，我好 buy 嘅。橫掂佢喺你身邊，你都唔會縱容佢噶啦。咁我唔用，唔代表可以俾你用。我知，但係如果我搞本雜誌咧，又唔夠人用，最後搞得唔好，我可以賴就唔好啦。一係咁啊，你試下諗下，可唔可以喺 CC 或者 Iris 度揀一個俾我 ？OK， 我都唔想人哋話我特登為難你，就調阿蚊俾你啦。多謝好姐，我一定會同我爹哋講咧，話你好幫得我手。我都會對馬生講，我真係低估咗你嘅能力嘅。
咪啱啊！我特登過嚟呢度等你嘅。你又知我喺度？啱次喺惠蘭婦女會嘅事，我知道咗啦。我打個電話俾你，知你唔喺屋企，就諗你而家嘅心情一定係好煩，想入去南丫島嗰度避一避，所以咪過嚟呢度揾你啦。咩都俾你估到晒，咁究竟我應該開心定唔開心咧？但係我睇你而家個樣好似唔係太開心喎。上車啊！我哋輕鬆下。好。嗱，打完呢一球咧就係第100球，打完之後所有唔開心嘅嘢都會冇晒，好冇？舒服晒，好在你唔怕悶，肯聽我發牢騷啫。咁香港有言論自由，我冇權唔俾你講嘢嘅喎。考下你 IQ 啊！我 IQ 咁高啦，考到我個。嗱，飛機喺飛行途中咧就遇上一啲機件故障，咁一班機組人員就用咗半個鐘嘅時間嚟整好佢。咁之後咧飛機就繼續飛行啦。但係有啲嘢係由飛機嗰度放低咗嘅，你估係咩？心頭大石。咁希望你打完呢100球之後咧，就放低心頭大石，放低晒所有唔開心嘅嘢。我 OK 噶啦 ，thank you。唔使 thank you 喎，咁我哋好朋友嚟噶嘛。最緊要有唔開心嘅事就唔好屈喺個心度。快啲翻去揾你老婆啊，佢一定好擔心你。老公，你喺邊啊？做咩唔開電話㗎？對唔住啊！如果你唔嬲我嗰陣，起碼 send 個 SMS 話我知啊！咁想收 SMS 啊，定見個真人啊？老公，老公，你終於都翻嚟啦！坐低，你肚唔肚餓啊？我煮個麵俾你食啊！使啦，唔肚餓啊！咁你攰唔攰啊？我幫你按摩。嚇？咁梗係攰啦，打咗成日。打成日咩啊8甲轉，入咗南丫島嘛？本來都諗住請假入別墅嗰度揾你㗎，不過聽 Audrey 講，叫我俾啲空間你，咁我覺得佢講得啱喎，咁我咪冇咯。你啊，又唔開電話，你知唔知人哋幾擔心你啊？咁人哋想靜下，咪刪電話咯。你唔嬲我啦？唉，其實諗深一層，你知道件事咁耐又冇講出嚟，都忍得好辛苦嘅，又唔可以怪晒你。對唔住啊，我又喺啲唔適當嘅時候講啲唔適當嘅嘢。不過咧，我嗰晚真係飲大2杯，我估唔到凡叔會咁大反應㗎。係啦，第一日識你咩？唉，算啦，冇再講啦。不過我有啲嘢咧要向大人稟告，聽咗唔好嬲喎。咩啊？我遲啲會上8樓跟阿媽。咩話？你上8樓跟阿媽？你明知我最憎你黐埋佢一齊㗎啦！我知啊，不過你估我想嘅咩？奶奶安排㗎。媽媽，老公，我又喺啲唔適當嘅時候講啲唔適當嘅嘢。小姐話佢瞓咗。媽媽，點解要調阿蚊上8樓跟個阿媽？你明知個阿媽口花花㗎，做咩咁做啫？你粒聲唔出，走咗去幾日啊？一翻嚟見我就質問呢啲嘢。你唔好怪我多事啦，我跟咗小姐咁多年，佢所受嘅委屈我最清楚啊！佢所做嘅一切都係為你好嘅，個個可以誤會佢，你唔可以。Audrey，冇你嘅事啊！咁耐以嚟，我都冇將你爹哋嘅嘢話俾你聽。
係因為唔想，因為佢嘅嘢你會唔開心，覺得自己抬唔起頭做人。如果你咁都覺得我係做錯嘅，我同你 say sorry 咯。呢一沓咧就係你嘅爹哋楊浩天生前最後影嘅一輯相，仲有啲乜嘢關於佢嘅嘢，你想知你想問嘅，我一定答你。媽媽，其實呢個人嘅事咧，我喺凡叔都聽唔少噶啦。Audrey 講得啱，我唔應該淨係顧自己嘅感受而唔理你。Sorry， 媽媽。不過我最需要知道嘅係你嘅事，係你嘅感受，唔係呢個人啊。你知唔知你走咗呢幾日，雜誌社發生咗好多事？冇錯，係我將阿蚊調去8樓嘅。你知唔知因為苦惱會嗰晚嗰件事，阿馬生 hold 住咗大中華嘅 project， 唔止咁，佢即刻空降阿 Mark 嚟到 Alfred 做出版人。阿 Mark 一上場就話要搞本 Evergreen 嘅新書，仲將我一半嘅人手抽走咗啊！咁大件事，馬生呢隻佬唔理，其實一早就部署好噶啦，係我自己失策嘅啫。因為發生咗咁多事，我唔能夠唔怪你老婆㗎。如果唔係因為佢，我就唔使四面受敵啦。連阿 Coco 都當眾發我脾氣走咗啊！我而家係孤軍作戰啊！阿蚊呢隻頂心杉留喺我身邊的確篤眼篤鼻，如果放喺對方嘅身邊，起碼都叫做一個自己人，將來可能有利嘅。如果阿蚊因為咁調咗上去同阿 Mark 有咩問題發生，咁係佢哋嘅問題，唔係我嘅問題咯。我而家要打內戰，我要收復失地啊！你哋唔好好似細路仔玩泥沙咁啦，為咗少少時間同我斤斤計較。OK，Kyle，媽媽只係想問你一句啫 ，Are you with me？ 嚇？媽媽，我係你嘅仔，我更加知道 Alpha 嘅心血，我哋會企喺你嗰邊支持你㗎，OK， 有你呢句説話，媽媽已經贏咗一半。Thank you。嗱，今次咧，我哋廣告部召開呢一個會議咧，就想同兩本雜誌嘅編輯講下我哋人手分配嘅問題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即係我哋廣告部咧就嚟緊會同兩本雜誌咧，即係揾啲客戶啊嘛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係得人強馬壯4個人咁多啫嚇，又未揾到合適嘅人選。咁所以咧，我之前叫你哋幫我哋揾嗰啲咧電玩廣告商嗰啲，全部冇晒。係啊，另外之前我哋俾咗好多特色嘅年青人食肆同埋蒲點，你哋都冇人跟進喎。我真係好想知究竟你啲人手點樣分配㗎？冇人做嘢嘅，即係原本咧我哋就平均分配嘅，咁但係咧就我啱啱同幾個大客傾咗100萬個廣告翻嚟，所以我要阿 Joe 派咗2個 senior 幫我跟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想暫時揾阿 Flora 去跟呢間 Evergreen 嘅廣告。雖然我哋 Evergreen 有個 green 字，但係都唔使調個咁 green 嘅人過嚟我哋度㗎。我一早就講過啦，以我哋現有嘅人手要做2件雜誌，唔 work 啦。No， 我覺得 Flora 佢好好㗎，佢夠 young，好啱我哋 Evergreen， 我對佢好有信心。一個人跟廣告。其實你2個就最清楚呢本新書嘅風格同埋路向，你2個去揾埋廣告，就係最適合嘅人選咯。嗱，我呢幾個廣告都係咁傾翻嚟嘅啫嘛。點啊媽？你應付唔到咩？冇問題，我哋解決到嘅。冇問題就得啦。Next。你搞咩啊？唔係豬柳咩？你發生咩事？你都見奶奶頭先點樣出招法㗎啦！明知廣告啊係一本雜誌嘅重要收入，佢咁樣打壓 Evergreen 法都唔知係咪因為我？咁你就唔好對號入座，咁要針對嗰個又唔係你。佢唔係針對我？嗯。佢針對阿媽啊？梗係啦。總之咧，你自己做翻好自己嘅本分，就乜事都冇啦。
點會乜事都冇啊？而家我同阿媽坐埋一條船㗎。嗱咧，佢唔幫阿媽就算啦，都唔使咁樣打下 Evergreen 㗎嘛。咁樣辛辛苦苦籌備一本書出嚟，我唔想大家嘅心機就咁白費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。咁如果你求下我，或者我可以救下你嘅。如果我唔求你，你咪唔幫我？點會啫？咩答？我哋行啦。你揾咩啫？等啦。咩嚟㗎？呢箱咧就係 YG 送嚟諗住做贈品嘅絲巾，不過你媽媽嫌佢唔夠卡士喎，咁阿爺都唔塞咗落呢度倉底貨咯。唉，佢一間本地嘅時裝設計公司啊，奶奶又點會睇得上眼啊？咁雖然 YG 咧唔係啲咩國際名牌，但係都係香港數一數二嘅連鎖時裝公司。喂，其實啲絲巾款啊，同埋啲質地都唔錯啊。咁如果 Evergreen 攞啲絲巾嚟做創刊號嘅禮品啊，唔知會唔會有可能咧？係喎，舅母好多時為咗啲贈品咧，都會成日買埋啲唔等使嘅嘢翻屋企㗎。貪便宜咧就係人嘅本性嚟啊嘛。但係你嘅 idea 係好，但係而家 Evergreen 需要嘅係廣告啊，唔係贈品啊。老婆啊，你究竟有冇諗過點解 YG 會拎啲絲巾嚟俾我哋 Alpha 做贈品啊？為咗推廣咯。仲有咧？你嘅意思係？如果佢唔想落廣告啊，都唔會咁大手筆拎啲絲巾嚟啦。嗱 ，Evergreen 咧就係 Alpha 嘅姊妹 line，如果你 contact 下佢哋，我諗佢都會落廣告嘅。你好叻啊，老公！Kyle， 咁夜都未返。奶奶，點解你入我間房嘅？咁梗係揾 Kyle 啦，唔通揾你啊 ？Kyle 出咗去同客食飯，冇咁早返啊！你有咩緊要事同我講，我話俾佢知啊！好緊要嘅事就唔會俾你知，唔緊要嘅事我聽日問佢都未遲。總之唔使勞煩你。啱啱掰咗我條橋啊！佢話食完飯之後咧，即刻打俾 YG 傾講我嘅嘢啊！話你俾人炒咗，拎咁大箱嘢，咩嚟㗎？我姐咯，忽然啊，戚起條筋話今期 Alpha 要送絲巾啊做贈品喎。我姐話 Alpha 要送絲巾做贈品，點知啊？佢仲臨時間啊，間幾版話揾專人翻嚟打咩絲巾頭飾喎。我哋已經多嘢做㗎啦，仲要客嗰度啊攞埋呢啲咁嘅絲巾啊！喂，全部都 made in France 㗎喎。眼看手勿動，呢啲絲巾咧全部都係歐姐出面打人情牌翻嚟嘅。咁我哋嗰啲 YG 巾點同嗰啲 Frosh 巾鬥啊？我姐幾時話要送絲巾㗎？咁照咯。奶奶真係過分啊！竟然抄我條橋！未必係嘅，Don't think too much。咩 think 唔 think too much 啫？唔係佢係邊個啊？喂，你做咩抄我橋啊？有冇讀過書㗎？入人哋房要敲門嘅。係啊，我係讀得書少啊，但係我都知道唔應該抄人橋啊。之前又唔聽到你話要送絲巾，尋晚入完我間房睇完我份 proposal 之後又話要送絲巾。老公你話啦，佢係咪睇完我份 proposal 之後又要送絲巾又抄我橋啊？係話俾人哋聽，係邊個開創送贈品嘅先河啊？我 Ophelia 使抄人橋？計我話冇話抄唔抄橋嘅，撞橋嘅嘢成日都有啊！今日天氣咁平，我請。你唔覺得咁樣做好唔公道嘅咩？就算你贏咗我都唔光彩啦！你啱啱至落場跑，而家跑唔掂就賴個地硬，你幼唔幼稚啲啊？哦，我知啦，你根本就睇住我哋嚟打，你想以大欺小，以本傷人，你根本就唔想創刊號成功，你想對付阿媽啫嘛？小心啲講嘢噃，呢啲嘢係你講，唔係我講㗎嚇。我唔識你哋嗰啲咩辦公室政治啊，我淨係知道唔應該攞公司嘅利益嚟到犧牲。計我話咧，個個攤劇咪個個做啦，係咪？我有個做啫，而家我條橋俾人抄咗，你認為我仲有得做咩？不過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唔會咁易認輸，我唔會咁易放棄㗎，我會好好地咁跑贏呢場比賽。不過我唔希望有啲人繼續用呢啲咁嘅垃圾招阻人前進。
你都幾自大幾狂妄噶喎！你憑咩資格要同我公平比賽啊？我唔係信我自己，我係信呢個天有天理。阿蚊啊，唔該你同你阿媽講啊，做人要公道啲，同埋 professional 啲。靠，得閒管下你老婆，佢太放肆啦！仲有啊，你應承要幫我打內戰嘅，而家你係企我呢邊，因為人哋嗰邊。打啦！不如休息下。其實自己屋企咧真係唔應該同人講，不過我真係好煩。屋企嗰兩個女人咧根本就冇理過我感受，成日為埋啲雞毛蒜皮嘢就喺度嘈。屋企又係咁，公司又係咁。唉，我已經對雜誌社份工冇乜興趣㗎啦，仲要喺度揾我做磨心，真係想唞啖氣嘅地方都冇。Sorry， 有時有我講冇你講添。我哋繼續啊！唔啦，打啦！而家開心啲未啊？如果當初唔係我哋無疾而終嘅，我諗我而家未必會咁煩惱。你知唔知啊？見到你唔開心，我都好唔開心。既然你話你對雜誌社份工都冇興趣啦，不如你轉過嚟我公司做啊！話晒投資先至係你哋專長啊嘛。唔啦，乜都唔會俾，費事搞到佢唔開心。更何況我都冇經紀憑。咁排隨時都可以考啫，你唔應該埋沒咗自己才能。你仲記唔記得我哋當初點解要分手啊？有啲嘢如果覺得係啱嘅，就一定係爭取同埋堅持。我唔想你重蹈覆轍啊！拖啦，自己。好啊。唉，唔好意思，我嘅訪問做耐咗，唔好意思啊。阿 Daisy，我忍你好耐㗎啦。而家兵臨城下，你係日日買新衫，日日襯唔同款，日日扮到自己咩啊？邊個話係新衫嚟嘅啫？我將啲舊衫左搭右搭啊，再加啲小飾物啫嘛。而家個個女仔都係咁噶啦，邊有日日換衫啫？哦。喂，我諗到啦。諗到咩啊？你諗下啦，之前絲巾條叫唔掂，我哋而家出本書仔，呢本書仔係教人 mix and match 嘅。咁啊，未必個個 afford 得起咧，日日新衫噶嘛。咁如果我哋用2-3套衫咧，就可以襯到佢成個禮拜都係新鮮感，得唔得？咦，我都諗喎。仲有啊，而家好多嗰啲商場咧都係一個大業主噶嘛。如果我哋可以拍到佢搞啲推廣，賺到廣告費之餘，又可以幫 Evergreen 攞啲 noise 喎，咁咪一舉幾得咯。喂，其實一早諗咗㗎啦，諗住遲啲先講，不過唔緊要啦，而家。我哋仲等咩啊 ？Action 啦！好，我哋一定唔可以衰俾奶奶睇。我哋今次 Evergreen 唔單止可以如期出到書，而且仲揾到咁多根本嘅廣告客戶。我爹哋對今次嘅銷量都非常之滿意，所以今日呢一餐咧係慰勞大家嘅。我哋今期有咁好嘅成績咧，除咗靠大家嘅努力之外咧，當然最功不可沒嘅就係我哋嘅阿蚊。唔好咁講啦，個個都有努力，個個都有功勞。嚟 ，Cheers！Cheers！好謝，好謝。豪姐，乜咁賞面啊？幾驚你唔嚟啊？你咁嘅班底做啲咁嘅成績，真係奇蹟啊！咁我又點可以唔嚟大開眼界啊？不過咁，如果創刊號做啲咁嘅成績咧，勉強算合格啦。
做雜誌咧就係講打持久戰嘅，捱到10期就知有冇實力啦。如果冇人搞震啊，莫講話10期啦，100期紀念版都出到啦，嗬！唔好咁容易自滿，好容易會招致失敗的下場。我淨係知咩叫不進則退，做雜誌一成不變咁點做啊？小晴，好姐，坐啦。3個低字就可以講晒啦，低手低俗低檔。不過既然做嘅要求低，睇嘅又要求低，唔怪得知你哋咁就可以開慶祝會啦。俾住係我就真係笑唔出嚟。奶奶，歐姐，想食咩？我幫你叫。喂，乜啲食物同本雜誌一樣，都係走大眾化路線，樣樣都係大件夾抵食，粉絲啊當魚翅嚇。識煮嘢就話自己係大廚，識揸筆就話係編輯，識揸機就話係攝影師。哎呀，佢哋攞景定贈慶㗎。歐姐講嘢不嬲都係咁㗎啦，你都知㗎。你哋幾個聽住啊！人哋馬虎唔代表我哋可以馬虎喎。水浸眼眉都唔知死啊！睇你捱得幾耐？係啊，而家我哋 Alpha Green 嘅對象只係一班學生。但係過多幾年，佢哋都會有購買力，佢哋都會出嚟做嘢㗎。我哋唔係好似 O 姐你咁短視嘅，不進則退、水浸眼眉嗰啲係一成不變嘅人。你話邊個一成不變啊？一朝得志，語無倫次。趁住今日仔，我想宣佈啲嘢。我已經決定咗辭職啦。嚇！做乜咁衝動啊？係咪因為我做咗 publisher， 驚咗我啊？唔好高估自己嘅能力，我只係覺得留喺 Alpha 度只會不進則退嘅啫。而家國內金融市場咁興旺，我唔想 miss 咗呢個機會，所以我俾咗次機會自己轉行做投資。Kyle 啊，你咪應承過我唔再入投資呢行，繼續留翻喺度同我共同進退嘅咩？老公，你終於都決定做翻你自己中意同埋專長嘅嘢啦，我支持你啊！係咧，你揾到邊間投資公司未啊？阿 Athena 嗰間。好啦，而家唔知邊個水浸眼眉啊！你都唔好多幾刀啫。